覺得而家個香港咧，即係有好多人都啲禮貌就你好似聽過㗎，笑。咁而家我就覺得香港啲人成日而家即係好多都唔夠，即係唔夠禮貌啦，又掛住撳電話啦，同埋我成日去到商場拉開道門，啲人就係咁出出入入啦。咁我就以為自己喺半島酒店做啦，啲人就唔理我咧，又唔望我，又唔講唔該，又唔講咩啦。咁同埋我成日就發現，我成日有一輪成日睇到有啲片喺街度，大家撞到又咩咁樣嗰啲咧，跟住又嘈起上嚟打起上嚟啦。咁我就想成日將呢一樣嘢就係想大家有啲嘢其實你好簡單，你講句唔該或者多謝咁咪冇嘢咯，即係同埋撞到人咪講句 sorry 咯，唔使大家做咩你撞我做咩？其實唔係啊，最大嘅問題唔係大家鬧交啊，最大嘅問題係會俾人哋攞電話影到擺上網啊嘛。係咁做咩？咁好無謂。咁所以我就有我哋同啲編劇傾嘅時候，我都想將有一樣咁嘅嘢可以放到落個戲嗰度。咁陳偉斌大家度諗下諗下，就變咗係郭富城咁嘅樣。所以每一套電影其實都係創作人當下嘅記錄嚟嘅。即係佢隔咗幾年之後再望翻，咪2025年、2024年嘅麥啟光諗緊嘅嘢咯。唔係，同埋我哋又覺得其實正又啱擺喺梅蘭天個角色嗰度嘛，因為佢本身一個運動員啊嘛。而家你睇啲運動員出嚟比賽都好禮貌，大家鞠晒躬，踢完波邊個鏟到邊個，到最後都握下手啦。即係大家即係佢都係一啲好講禮貌、好有原則嘅人。好，仲有冇朋友請問？前面呢位。咁我想講咧，我睇呢套臨時劫案咧係我呢幾年我覺得睇得比較舒服嘅港產片時長啊，因為好多時近年啲戲都比較長啦。咁你呢套戲係一開始嗰陣時已經即係個劇本嗰度已經決定，可能就係咁樣就啱啱好啊，定係都係拍完之後先剪下，覺得呢個長度好啲咁樣？拍完之後剪下剪咗呢個長度咯。咁我諗我自己本身咧，我都冇去自己去諗住有幾長或者嗰個觀感嗰樣嘢，我其實冇諗嘅。我成日覺得嗰套戲你好睇，你幾長冇所謂㗎，係咪？你唔好睇，你幾短都唔好睇㗎，係咪？咁所以我就諗住當初都係諗住一個自己去睇嗰個舒唔舒服，或者講唔講得晒裏邊啲嘢，有冇得交代清楚嗰個為原則咯。咁我搞完一版之後咧，跟住。其實我有個監製叫爾冬升，咁佢咧就我搞完之後，跟住佢就剪，佢就會剪一版嘅。咁佢就將一啲嘢就佢話呢度你呢度都唔使啦，呢度乜接嗰度啦。咁佢剪完之後，跟住佢就同我講咗一句嘅，佢就話剪咧我就剪完㗎啦，你自己如果唔中意嗰個鏡頭你就加翻啦，你覺得短咧你就再加翻啦。即係我嘅任務就係咁啦。咁佢話嗰啲你就決定啦咁樣，咁跟住我咪再從佢嗰個佢剪咗出嚟嗰個，咁我都冇加咗好多嘢嘅，我只不過可能佢用咗有一啲鏡頭我調翻咁嘅啫。咁同埋而家呢一個睇落去舒服嘅長度咧，其實原來係有研究嘅，你知唔知？係嘛？你唔知嘅？其實我睇過一本書啊。佢話人咧睇戲咧最好係 keep 住個半鐘至2個鐘呢段時間，因為人嗰個集中力同埋睇嗰樣嘢係啦，你會一路降低，係啦，或者你同埋佢深到直情唔知幾多分鐘要有一樣嘢出現添嚇，即係佢話睇戲最舒服就係呢個時間咯，即係我唔係用呢個時間去剪呢套戲，咁但係咯，咁出到嚟跟住我睇落去。佢又講得晒又爽喎，即係同埋我覺得都唔好有啲嘢唔應該拖就唔好拖咯，咁最緊要大家吸收到接收到裏邊啲嘢咯。嚟緊 AI 世代可能更準確㗎啦，嗰啲真心。即係如果即係小弟幾多分鐘笑一笑係啊，即係小弟都有研究過，其實迪士尼卡通片全部90分鐘。迪士尼卡通片最 hit 嗰啲全部90分鐘，個半鐘完。Elsa 啱啱開始唱《Let It Go》係啱半個鐘。準到黐線，係啊！佢哋呢啲計得好緊要㗎，好準，超準！迪士尼真係，我懷疑嗰陣時已經 AI 寫劇本啦，嗰陣時邊有咁準㗎啲位係啊！即係有時啲戲係直頭係寧願犧牲上文下理的交代與少少合理性，總之嗰個時間要去到嗰個情節咯。咁當然又有唔同處理方法啦。
係咯，咁所以係電影有好多可能性嘅一個藝術嚟嘅，好，仲有邊有睇相片下咧？hello。哦，咦，你慢啲穩陣啲嘅喎，呢個識嘅嚇。話俾人聽呢個妹嚟嘅嚇，唔係細妹嘅妹，即係做妹嘅妹。你做咩心虛啫？我都唔講啦嗰句。係兩位導演好，係咁我睇其實咧，我都想分享翻我睇臨時劫案嘅第一個感受，係我就話：咦，點解唔係喜劇嚟嘅咩？點解睇完我會喊嘅？係啦，點解個劇嗰個結局咁悲慘嘅？原來其實好荒誕，我覺得個諗翻個人生，其實三位主角都係因為想愛屋企而去打劫，而去得到佢哋咁悲慘嘅結局。咁咦，我就我唔識編劇，係啦，我係識同啲導演合作嘅啫。咁但係黑色喜劇係黑色係講打劫呢樣嘢，唔好係黑色啊，還是嗰個結局裏邊都係想一個大嘅反轉而黑色啊咁樣。咁我好想認識一下咩叫黑色喜劇，係究竟嗰元素係啲乜嘢？呢個第一個問題。唔敢講喜劇，咪話俾人聽黑色咯。黑色可以唔笑噶嘛？兜唔到啦，係咯，係咯。點知笑咗喎？哇！好叻。係咯，但係又唔係嗰啲，其實都唔係我，因為我自己本身首先咁講啦，即係你成日話俾人聽拍喜劇嗰啲咧，咁咪俾人都好笑嘅咁咯，成日俾人話壓力好大。係啦，你話俾人聽喜劇喎，話俾人聽好笑喎，我好咁中意點啫？拜公心儀㗎。多謝，有 taste。咁我就唔想咁冒險啦，即係話俾人聽好笑啊，咩喜劇，唔係同埋我都唔係好，即係好又唔可以講話好想嘅，即係嗰個意願我都中意呢一隻嘅喜感咯，叫做，即係又唔好特登搞到好笑或者嗰啲，我又即係我想呢一啲咁，即係我中意一啲就係你感受到嘅，咁你會心微笑咪笑咯，或者你感受到嗰樣嘢，你望一望隔離嗰個，你咪咁嘅咯，係咪？即係呢一樣，即係我中意攞嗰個共鳴感多啲咯，即係嗰樣嘢咯，而唔係即係做一件事出嚟，大家好開心，哈哈哈哈咁咯，嚇咁可能而家今次個表現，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啲人會覺得係喜劇。因為佢寫咗黑色喜劇嘛。陰你啊！即係呢個老細嘅問題，咁咯。係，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咦，我好開心見到導演你係好似有一個系列呈現緊出嚟嘅臨時嘅。嗰個抽自己水嘅，冇關係嘅。唔係個角色名一樣啊！你睇翻。係啊，我揾翻佢，我咪笑一樣咯。Bingo 又係角色。我諗住以後每一套戲都有個人叫 Bingo。哇！真係，但你唔係佢又話。係，可以唔係佢。唔好開心住。係啊，我覺得我覺得好好啊。係啊，我已經開始有每一年都期待有飯戲啦。又期待有臨時啦，即係啊咁樣樣，咁所以我覺得搞到臨時發起公心，臨時公心，即係呢套 TVB 劇嚟喎，公心教嗰啲，正啊！係啊，臨時開工啊，開拍啊，咩都好咁。除咗臨時政府唔拍得，咩都拍。我成日都咁講。冇問啊，冇問。仲問？錄起咗啦，仲問冇？係咯，咁樣，所以好一個對我嚟講，我都做電影都咁耐嘅人係我一路接收嘅喜劇都唔係呢一種，但我發覺而家嘅喜劇有少少想表達嘅唔一樣咗，嗰個係啦，咁我就好新鮮嘅感覺，我想去即係溫一下感受多啲咯。多謝，加油！多謝。好，有冇朋友仔繼續有？前面唔好行咁遠。冇所謂。導演啊，有冇諗過拍一套臨時殺手啊？講咩？可唔可以俾埋條？俾埋條。唔好淨係俾個戲名我先得㗎。我話有啲人係射擊㗎嘛，佢開槍好叻㗎嘛，咁佢就將佢嗰個擅長就轉咗行，即係奧運冇得做啦，咁樣佢冇得做運動員啦，就轉咗行做殺人。佢個監製咪拍咗槍王咯，
羅永昌嗰啲，羅永昌、爾冬升搞槍王咯，係嘛？張國榮係咩㗎嘛？唔係羅永昌啊，唔係sorry，阿羅志良，羅志良導演，羅志良加爾冬升咪搞咗槍王咯，係啦。阿張國榮係臨時殺手，係啦，臨時殺手，好少殺手係全職嘅，通常都臨時。知啦，後邊嗰位多謝。咁都食到全職殺手啊！想問兩個問題，即係第一個問題想問就係點解梅蘭篇咧會設定為一個越南，仲要係曾經喺奧運嘅一個選手咁樣啦。跟住就第二個就係想問點解最後套戲會揀賀歲檔去出嘅？我都係有少少好奇呢個。香港電影嘅，你覺得有啲咩問題咧？如果係賀歲檔，冇嘅，但係好即係好似即係。喺賀歲嘅時候，好似冇即係好難會令人覺得啊，我哋要睇部嘢。我知道有飯氣攻心2，我咪上喎。懟佢啦！只要搞錯啊，咁就懟佢啦。甚至飯氣攻心1懟唔成，懟佢啦。第一條。點解越南？首先點解越南咧？我諗我哋即係我自己本身嘅事啦。即係我細細個，即係我啦，係嘛？我細細個咧就成日有好多越南難民嚟香港嘅，即係嗰一期啊，同埋有好多越南嘅。咁我哋喺同啲編劇傾嘅時候咧，我哋就喺度諗緊，係咪有一個越南嘅一個香港人就香港唔掂嘅時候，佢就去咗越南。點知越南唔掂，佢翻嚟香港嚇，即係我哋有咁樣去諗過去設計一個咁嘅人嘅。咁到最後咧，我哋就揀咗，其實呢個梅蘭天都細個就已經去咗越南。咁去越南做嘢搞唔掂，佢就翻嚟香港打劫。因為佢始終都可能佢當年可能都即係幾歲咁啦，可能都有啲認識啦。咁至於嗰佢點解運動員咧，就係我哋當初同阿黃傾，即係同阿郭富城傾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就想同啲即係同啲運動員發下聲啊，即係咁即係咁樣啦，即係或者反映下而家啲運動員嗰啲狀態啦。即係一個運動員去參加比賽攞咗冠軍，點知都係揾唔到嘢做，點知又係維持唔到生計。咁佢已經即係同埋有一個其實阿陳偉斌覺得幾好嘅，佢打摔跤揾唔到食啊嘛，佢打摔角。點解打摔角會咁鄙視咧？因為摔角假㗎嘛。做戲嘅啫嘛，大家摔角，大家你哋有睇電視知道摔角，大家出嚟懶威揼都冇揼過咁嘛，即係佢連嗰啲都肯去做，點知佢就係嗰人就係你扮輸，我做咩扮輸啫？咁就即係佢自己推緊車嗰時都講啦，即係啲黑社會嚟尋仇，咁所以導致到搞到個屋企咁，佢咪要諗住嚟打劫咯嚇。咁呢度就我哋咁樣去諗佢，同埋我哋跟住後邊就諗下。佢又攞個冠軍，係咪即係成日將呢件事懶威咁樣話俾人聽咧？咁咪變咗佢有車入邊嗰場話俾人聽1992咁樣個咯。同埋佢係越南嚟呢樣嘢個設定好好啊，因為佢個人個造型，無論造型以及講嘢個通咁抽離咧，佢來自外地就解晒。如果佢都係大家一樣喺香港生活咗幾廿年。點解零零丁丁佢係咁咧？你又佢應該細個讀特殊學校啦。係咯，佢越南嚟，即刻好似唔使解咁，即刻係啊，都係呢個。咁你回唔回應咩賀歲嗰個啊？唔係賀歲嗰個係咁嘅，套戲搞晒之後就擺咗喺度1-2年，因為又疫情又成，咁上邊審批又就慢啊咁樣，咁點知忽然間有一日。老細就話：喂，導演，你套戲上賀歲，我話：哇，死咁多人都上到賀歲啊！跟住佢就話俾我聽冇關係，唔係，收尾我 check 翻，07年其實賀歲上過門徒嘅，係門徒係賀歲片嚟㗎，係啦，門徒其實同埋之前有一套麥兆輝嗰套煙幕都係賀歲嘅。其實Tom Hanks 嘅天劫後餘生都係賀歲片嚟嘅，當然。大年初一劫後餘生啊嘛，嗰陣時幾勁啊！好記得呢單嘢㗎。好在我哋今年佢照相㗎，好似有幾場㗎，好好笑。佢幾場啫嘛，佢唔敢好咩嘛。高調地，但係出一個嚟喐咁樣。咁跟住咪佢哋攞咗個旗，咪放咗喺賀歲咯。即係我諗係有即係咁啱咯，即係唔係特登。我拍嘅時候都冇諗住
賀歲或者幾時上㗎？可能上唔到都唔定㗎，拍嘅時候係咪？好多嘢都上唔到嘅。緣分。係咯。大年初一送院途中，開始講有啲咩戲係唔得嘅咧？係咯，原來有啲咩戲唔得㗎啦？原來都幾多戲唔得嘅喎，賀歲都幾大鑊。大年初一冇錯。好有冇朋友仔想傾下偈？Hello。想問 Kathy，多謝你啊！ Yeah 多謝你，佢有收入啊！想問你揸車嗰幕咧，係咪真係你自己揸？同埋想問兩位最中意邊場戲咯？多謝你。好啦，揸車就真係唔係我揸嘅，因為我冇車牌嘅。係啦，咁電影係可以揸車嘅，係啦。咁就係有替身啦，咁亦都係有綠幕啦咁樣嘅，係。即係唔係拖車綠幕？佢嗰場都綠幕。哦，即係唔係拖車 ？OK。但係有替身，然後擺翻個樣。OK。跟住之後，你話最中意邊一場咧？哇！以觀眾嘅角度定係？唔係啊，我諗緊以觀眾角度定係啦。如果我以觀眾角度咧，我自己就真係最中意喺泳池老鼠搞亂晒啲嘢之後，同肥叉聯絡嗰段嘅。因為我覺得哇正啊，越亂越好啊！嗰個感覺係我就睇你點收科，有少少咁樣嘅，係。唔係我衰嘅 casting 嘅時候又冇問佢哋有冇車牌。哦。咁到時都話咁跟住到拍嘅時候原來你冇車牌。但係細裝有㗎，但係我要我揸。唔係啊，我之前成套戲搞錯咗兩樣嘢啊。一個咧就係阿姜姐同阿梁仲恒揸住架車㗎嘛，梁仲恒冇車牌。我諗住架車俾阿梁仲恒揸㗎，跟住我發現咗導演我冇車牌㗎，你冇車牌咁啊張可頤你揸啦，你揸佢架車。去現場先知啊？唔知好似前幾日知咯。哦，你有冇炒佢？冇，跟住我就當阿張可頤就揸咗阿梁仲恒架車去追炒咯。即係所以阿梁仲恒其實本身有一場戲咧就係跟住佢撞到個車架，你係原本係頭嚟嘅，我哋收尾擺咗臨尾。跟住阿梁仲恒仲有一句就話：你俾翻架車我揸啦，你俾翻架咁咯。硬兜翻嗰架車。係啦，我買咗架車，你又攞咗去揸，我冇得揸。但係又幾得意喎！咁啊，張可頤個角色心急啲嘛。係啊，嘢咪阻咗個車咪行咯，係啊，啱咗。係啊，所以我就諗住戲係有佢命。係啦，所以我就諗住咁樣擺落去咯。你揸咩？揸啲咁慢又追唔到個叉。得意喎，呢個得意喎。係啊，我唔係咁樣擺咗咯。好。最中意邊場啊？哦，唔係，我中意推車嗰場。三個男人的浪漫係啦，三個男人推車嗰場。好多我哋呢中年男人中意拍呢啲嘅。係啊。就係呢嗰少少浪漫位，係啦，搞咁耐其實為咗嗰段戲。係啦，好浪漫。唔係，同埋拍嗰晚都浪漫，有少少微微雨啊，其實。係啊，即係大家都幾開心喺個車嗰度搞咗一晚。但係真係三個男人真係推喐呢架車上車。首先咧，我都驚佢哋推唔喐。係啦。我 book 咗架拖車嚟嘅。係。我 book 咗架拖車咧，就諗住喺斜路頂開始拉佢哋嘅。拉長條線嚟扯。拉住嗰條威亞咯。係啦，就必要時就發威亞啦。咁我預咗喺度㗎啦。咁跟住大家，我其實咧，我未天黑嘅時候咧，我拍咗一個 shot 嘅。即係拍咗成個過程拍咗一次嘅。咁我諗住驚夜晚嘅，即係我拍咗一次之後咧，到時睇下咁暗啲，即係如果 OK 嘅我驚夜晚有事啊，即係又拍唔到有乜嘢，咁我就拍定一條未天黑嘅時候，就可能到時我哋即係如果出街就咁暗啲，或者食就當夜晚咁啦。咁我喺度拍嘅時候，跟住就大家喺度試戲成啦，我三個人一路咁推住，冇拖車㗎。我叫佢哋試咗推咗先咯。果然係舞台王者喎。係啊，跟住推咗幾次之後，跟住我問佢哋點啊？你哋成晚都係你哋推啊？咁跟住話得㗎 ，OK， 咁啊放咗架拖車啦。慳翻啲。係啊，勁喎真係。係啊，跟住佢哋咪三個咪推咗一晚咯。啲演員成功係有緣。係啊，我仲要拉屎拍晒嘅時候，我仲要拍多一個喺斜路底成個 master 做一次推到上面咯。雖然嗰個鏡頭可以啲對白可以唔使太準，或者可以有少甩漏都冇乜所謂，即係唔使驚推到一半
NG 褪翻後邊再推仔。接到嘅。係啦，即係你大概做翻嗰個過程。但係我又明啊，你真係推應該個戲係唔同嘅。係啊，真係好攰，真係有嗰個力，真係哼嗰隻歌嗰度力係唔同你扮嘢嘅，真係。唔係，同埋你見到佢可能有一個就係阿黃放咗手架車有少少褪後嘛，跟住林家棟拉翻個手掣咯，係咯。如果你拉住佢褪唔到後嘛，係 good 啊！所以嗰場人真係好落，戲愛戲女戲外都落埋。係啊。好，最後一題啦，邊個有冇朋友仔有嘢同我哋分享？最後一題啦。好，有冇人覺得唔好睇㗎到你？冇就唔會嚟啦，有就唔會嚟。但有就唔會嚟，我有就唔會嚟啦。壓軸啊，你問過㗎咯喎，有冇啊？壓軸俾你問啊，嗱，壓軸一題，短短地啊。好 ，thank you。你問翻之前問嗰條，重複再講一次，睇下呢個答案。市場咯，係咯，講多少少就係關於市場控制嗰度，我覺得有時都你哋即係。假設係有 limit 就一定要90分鐘，好似即係我哋同迪士尼做嘢咁樣，逼佢哋90分鐘做晒成嚿嘢咁樣。點解佢係可以 precise 咧？或者唔係90分鐘，我而家做咗10分鐘咁樣都好頭。係。哦，咁啊劇本嗰陣時就已經要90頁咯，即係準到咁咯，90頁。喂，佢哋而家有個講法就係1頁紙1分鐘啊嘛。理論上。你知唔知啊？係嘛？係咯，有啲知。理論上。係咯，佢哋係咁講啊嘛，但係又唔知你用幾多號字，又唔知啲教學有幾粗，又唔知嗰張紙係咪用到盡。通常12方字，但係有啲而家有荷里活 style 噶嘛，個人名喺中間，對白就分2、3段噶嘛，即係嗰種。我嗰種又壓闊咗，即係壓長咗少少噶嘛。舊式即我就用舊式嘅人名多跟住一句咁樣嗰啲嘅，咁嗰啲又密少少嘅。咁所以就都大概係啦，1頁1分鐘，大概啦。咁如果真係商業到準確到要咁，我諗真係劇本嗰時已經要得。唔係嗱，我自己有一樣唔係我習慣嘅嘢就係圍讀又好，或者我哋自己寫完個劇本之後，同啲編劇、副導演一齊坐低，貪個時間，一場戲大家講咯，即係三角形照講，對白照講，當做一次咯。咁你咪貪到個時間大概係幾長咯？嗰場戲嚇，雖然你唔可以當10分準啦，但係至少唔會差好遠咯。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係啦，揾幾個 friend 咪大家噏一次咯嚇。咁你喺噏嘅過程之中，你又可能聽到嗰啲對白順唔順啊？係咪應該咁講啊？咁到時改埋得啦。係劇本係要讀出嚟嘅，係啊，大家一齊讀。係啊，即係要讀出嚟嘅。好。多謝大家，多謝我各位，多謝大家支持，多謝大家支持香港電影，多謝，多謝麥慶光導演，多謝黃祖英 Happy 仔，多謝。咁就而家呢一刻咧，就最重要嘅時候啦，大家記住買書咯，咁啊兩位會同大家簽名嘅，多謝有時間簽名，多謝陳詠燊導演，係多謝。聽講你從來未過喎。係啊，我喺度住㗎就嚟。影張相啊，咁樣影緊係嘛？定咁啊？我哋坐落嚟係嘛？